好多人由呢個階梯行入雕像，但從來冇人喺呢度出嚟過。佢哋一定以為我癲咗，居然會拒絕芯片。但我真係喺最後嘅關頭，聞到嗰個只係一個糖衣毒藥。我知道芯片帶嚟好生活嘅同時，一定會令到我嘅自由意志受到侵害。我唔知道應該何去何從，我只係知道我唔可以留低。我就係咁樣往世界嘅反方向一直行，一直行。我好凍，好攰，好孤獨。但每當我諗起嗰啲額上有印記嘅人，諗起佢哋真係喺度慢慢變異，我就會咬緊牙關，憑我最後嘅意志向前行。無所定向，孤身前行。